手上揸住10皮嘢咧，就喺我哋坦洲金帝世紀城啊，攞得一套2房或者4房嘅單位啦，而且全部咧都已經係現樓嚟噶啦，早期買街坊都住晒。屋苑咧，亦都係一個33萬平方米嘅一個生態法式園林啊，環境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我哋屋苑有配套咩咧？香港直通巴士啦，跟住仲有我哋嘅成熟嘅商業街，旁邊咧仲有菜市場，前面仲有酒店啊、食街呢啲，全部都係現成嘅配套。咁依家有咩優惠政策咧？我哋可以送一個產權車位啦，俾多13000蚊就可以攞多一個產權車位啦。如果需要兩地牌嘅咧，我哋亦都可以配合你去辦埋呢個兩地牌嘅。咁事不宜遲咧，一齊上去睇一睇。係你好啊，我想請問下咧，就係我哋而家今日世紀城咧，我哋依家主要係賣緊邊度咧？即係邊啲賣咗，依家主要賣緊邊幾座咁樣嘅，同埋啲面積啊、價錢方面做個介紹嘅。OK， 我哋呢個屋苑咧係分3期開發嘅，一共咧就係有19座樓㗎。我哋1、2期嗰啲已經買晒㗎啦。我哋1期咧就係前邊呢3座啦，已經19年3月份就已經交樓入住㗎啦。住咗有成7年㗎啦，所以成個屋苑個面貌都可以睇到㗎啦。2期咧就10座啦、11座啦，到呢邊3座呢邊嘅都已經入住咗有將近6年㗎啦。所以話咧，成個屋苑嘅話咧已經係成熟屋苑嚟㗎啦。所有樓已經全部起好晒，已經冇再建㗎啦。同埋我哋呢個屋苑全部帶裝修嘅，所以入住率會比較高。全部帶裝修嘅現樓，我哋依家在手嘅咧已經係3期最後1期㗎啦。我哋在手咧就有4座啦，6座啦，7座啦，19座同埋20座。呢2座咧係我哋小區個樓王位嚟嘅。我哋20座係啱啱先開賣㗎咋。呢一座咧就今年12月份先交樓嘅嚇，依家要裝修緊，12月份先裝修完。呢一座同埋19座咧係一樣嘅單位嚟嘅。咁如果嘅話咧，你想即買即住咧，就選19座啦。19座嘅話咧就係即買即住嘅。當然啦，交標嘅話咧，肯定係20座係最高噶啦。但係嘅話咧，19座都唔差㗎，到時候都可以睇下㗎。而我哋呢2座嘅咧單位咧，佢係2梯3戶嘅，最細嘅面積咧就係120方，最大個面積嘅話咧就141方嘅。係啊，大單位。咁呢19同20個大概價錢幾多度？大概個均價嘅話咧係16500嘅均價嘅。03單位咧19座咧可以選嘅樓層就唔係好多噶啦，剩翻個24樓啦，同埋4樓以下個幾套單位啦，其他啲已經全部買晒噶啦。如果係19座嘅咧，01單位係比較多選擇啲嘅，暫時都仲有樓層可以揀嘅。越高越貴啦。02咧會唔會都仲有選擇？02嘅話咧可以選擇嘅都唔多噶啦。係啊。咁19同20啦，呢戶型一樣啦。咁我介紹下4座，4座又係點樣情況？4座嘅咧，我哋就2梯4戶噶啦。最細嘅單位咧就係呢一個單位啦，88方3房1個廁所嘅。而02咧同埋01單位咧就係98同埋99方3房2個廁所，一個咧就係南北通嘅，一個咧就係向花園入邊嘅。兩種唔同嘅格局啦。而呢個單位嘅話咧，01單位咧佢性價比會高啲，同埋個咧佢望出邊嘅視野都係比較開闊嘅，同埋我哋呢邊都有啲特價單位嘅，有啲特價單位嘅。呢個咧04單位嘅話咧就係126方嘅，126方咧我哋可以做到4+2，4+2， 6個房，係啊，呢個戶型咧亦都係比較受歡迎嘅。不過依家嘅話咧，剩翻嘅樓層嘅話，大概仲有4套單位到就買晒㗎啦。呢個單位，個價錢方面係4棟會幾多度㗎？其實都係16000左右嘅均價，15000幾、16000嘅均價嘅。即係6棟同7棟都差唔多，你咁講？差唔多。6座同7座嘅咧，佢個戶型都係一樣嘅。但係6座嘅話咧，已經差唔多買晒㗎啦，剩翻嘅話咧得幾套單位㗎啦，所以呢一座清緊棟嘅。嗰邊係大概咩戶型分佈咁？6座嘅同7座咧就係80方2房啦，仲有87方3房1廁啦，同埋99方啲3+1 2個廁所嗰啲單位啦，即係98方我哋可以做到4房㗎啦。而且係南北通嗰啲單位嚟嘅。咁4、6、7嘅交樓時間係？都係現樓嚟嘅，即買即住。帶埋裝修，係啊，帶埋裝修。我哋咁管理費大概幾多錢度？3蚊1平方。3蚊平方，自己管理翻。係，冇錯。好。咁頭先介紹到我哋而家賣緊㗎啦，即係仲有冇邊幾座係即係如果
呢幾座依家賣緊清貨差唔多，仲有冇將來會新家推未賣嘅咧？依家冇啦，冇啦。啊，成個院所有樓已經全部起好即係依家4、晒㗎啦。6、7、19、20係最後一次開售㗎啦，係冇錯。賣完就冇啦。所以依家性價比係比較高嘅。OK， 好，明白，唔該。好啦，我哋馬上去示範單位睇一睇先。去經過示範單位之前呢，我哋會經過佢屋苑嘅園區。成個園區呢，其實做得都相當之靚嘅，具備一個法式園林嘅風格啦。咁經常攞嚟同金帝世紀城做對比嘅呢，就係另一個屋苑佳康城。佢哋無論同價錢呢，或者係裝修交樓標準嘅方面呢，可以講係成個坦洲嘅豪宅標杆嚟㗎啦。包括設計啦、樓間距啦等等都非常之靚。兩個樓盤呢，我哋好少聽到佢嘅物業管理咧話差嘅。大家亦都見到啦，喺金帝裏面呢，依家已經好多業主交咗樓入住咗噶啦，亦都好多呢啲管理人員呢，係喺呢度做緊我哋園林綠化嘅管理啦、維護啦等等嘅。咁所以呢，錢係真真正正落實到去實處嚇，取之於業主，用之於業主嘅物業管理，亦都係睇我哋呢個屋苑將來能唔能夠有一個好嘅二手市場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呢，就先去20座。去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先啦。就係佢20座141平方嘅一個樓王單位啦，亦都係交標嚟嘅。入門咧係一個雙開嘅一個大門啦。入到嚟咧，右手邊佢呢度有一個收納嘅空間啦，鞋櫃都係幫你做好晒。咁到時候呢個位置咧，作為一個儲物間嚟使用都係可以嘅。141平方咧，佢係做咗4房3衛雙套房，而且仲係南北通雙露台嘅一個格局啦。呢個交標咧，亦都係我哋呢一期嚟講咧最豪華嘅交樓標準啦。嗱，出到嚟露台啦，我睇一睇，我哋呢度買一半送一半嘅。望翻出去咧，呢啲樓間距咧，亦都係超100米咁闊落噶。望出去嘅 view 都係非常之開闊。呢邊廚房咧，望到嘅呢啲全部都係我哋交付標準啦，老品牌嘅一個爐頭啦、抽煙機啦，包括呢啲類似鋁合金嗰啲板材亦都係有晒嘅。呢邊咧仲有一個櫃啦，即係放雪櫃嘅位置啦，亦都留好咗俾你噶啦。咁再睇埋我哋客廳位置，客廳位置咧，你有睇到背景牆都係幫你做好晒嘅。呢啲全屋嘅中央冷氣，過嚟睇埋我哋嘅休息區。佢呢邊咧每一間房咧，我哋都係送埋咗窗台位噶啦。咁呢邊第一間客房咧，唔係第二間房咧，佢做咗一個長者房啦，有一個套廁嘅，望翻出去咧，亦都係望我哋嘅園林景觀視野亦都係非常之正。咁呢一個房間咧，亦都有成15個方嘅。咁呢邊咧過嚟睇埋公區嘅一個洗手間咧，亦都係做咗個分段式嘅，呢啲全部都幫你做好晒。每間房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同四正。咁呢個入到嚟就係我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空間咧都有成25個方度。呢度咧就係佢嗰個洗浴區啦，做咗個大浴缸啊，我哋亦都係幫你 set 好晒。咁呢隻單位咧就係我哋呢一期嘅一個樓王單位。想要揾啲改善型又想要大嘅咧，呢隻戶型咧就係滿足到你嘅需求噶啦。我哋就嚟到4座嘅實體樓啦。咁佢係2梯4房嘅一個戶型咧，賣緊面積咧就88、98、125呢3個職為主，但係咧佢哋就比較特色嘅，有啲偷雞位俾你啦。例如呢啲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02房嘅位置啦，佢就有呢啲偷雞位啊。到時咧有啲細路仔中意踩單車啊，呢度可以作為一個儲物間，亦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隻咧就係98平方嘅一個職數，咁呢一層咧就只有我哋03呢個細職係冇呢啲偷雞位嘅。咁我哋睇翻。呢隻咧就我哋今日主要介紹嘅職數啦，98平方。呢邊都有一個偷雞嘅位咧，中意打麻雀嘅做麻雀房都冇問題，亦都係我哋交樓標準啦。呢隻戶型入到嚟啦，左手邊有睇到我哋一個實木嘅鞋櫃啦，設計亦都係非常之合理嘅。呢邊咧亦都空間亦都係足夠闊落嘅，每個位置都做得非常之闊長。咁入到嚟可以睇翻個餐客廳，做咗係南北通對流嘅一個戶型啦，全屋嘅中央冷氣呢啲都係有晒嘅。咁望翻出嚟個 view 咧，亦都係唔錯啦。望翻出嚟都係我哋城市景啦。呢度上去少少咧，大約200米唔到咧，就有一個大型嘅市場啊。即係你平時煮間嘢食嘅咧，喺前面買餸步行過去就得噶啦。咁再睇翻廚房位置，
廚房位置佢呢度咧做咗一個細嘅 L 字形嘅設計啦，98平方嘅廚房咧做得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啦，望到嗰啲嘢全部都係有晒。飯廳位咧，到時呢度擺張6人嘅大長台咧，亦都係可以嘅。咁再睇翻我哋呢邊嘅休息區啦，佢呢度咧第一間客房啊，呢邊亦都係擺張米半床落嚟都係冇問題嘅，地板啊、冷氣啊，我哋都係做好晒嘅。啊，呢啲牆咧到時都係幫你油好埋。呢邊係我哋第二間客房啦，我睇一睇呢個位置，望出去嘅視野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呢個就係我哋主人房。嗱，主人房咧個空間感咧就闊落好多啦，亦都係帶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廁所望到嘅呢啲嘢咧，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嘅。咁跟住我哋鏡頭再去睇埋我哋其他啲戶型啦。我想造業主呢個頻道係面向住香港、澳門、台灣及海外人士。如果你近期想喺中國內地進行購置樓宇，亦或者講買到樓宇之後想進行放租、裝修等等一系列嘅服務，希望我哋呢個頻道都能夠幫到你。如果有需要朋友，歡迎盡快喺 WhatsApp 後面聯絡我哋咧。我哋提供兩地牌專車由香港接送大家上到去內地進行實地考察。我哋業務遍佈住廣州、深圳、惠州、中山、珠海等等各大城市。灣區美好生活盡在我想造業主。